咁筍咁靚嘅900尺豪裝3房，你去邊度揾啊？仲要係望翻河景添，嗱，一線河景冇遮擋嘅，現樓現證嘅單位，仲要係冇風險冇套路，首期6皮嘢就可以拎包入住噶啦。嗱，門口入嚟，廚房位、雪櫃位呢度。廚櫃3件套冚唪唥全部交樓標準做好晒俾你，呢度餐台位可以做翻，客廳開間3.8米嘅，入邊咧非常豪，3房改咗成2房，睇下房間四正正，望翻河景添。呢邊咧客廁乾濕分離，每間房都係可以望翻河景嘅。呢度就第2間房啦，衣帽間同埋嗰個書台都係可以做翻嘅，改造成咁樣。嗱，下邊都係望翻河景嘅，採光通風冇得彈噶啦。主人房第3間房啦，3邊落床擺個1.8米大床啦。呢度7字形飄窗位都係可以攤透下望翻成個一線嘅河景嘅。咁樓下有班屋苑直通巴士，就可以直達翻香港嘅荃灣太子，個半鐘實測就可以到翻太子啦，15分鐘到翻關口，10分鐘以內車程就可以到翻山姆超市同埋華發商都買嘢食嘢方便噶啦。有興趣嘅港澳街坊